想平價了解中山珠海順豐朋友仔留意翻下，唔揾套路，唔揾虛價，揾我哋公司買樓咧，網簽當日即時返你2萬蚊現金俾到大家，助大家安家置業啊！咁今日阿星咧又係嚟到中山嘅三鄉華發觀山水啦。嗱，而家嚟到3棟7樓呢一個實拍景觀。嗱，呢一個景觀咧就望返東南向噶啦吓，呢一個面積咧都係我哋而家加推嘅107平方，佢係做到南北對流嘅4房嚟嘅喎。嗱，而家見到咧都係無坯交付啦，到時發展商都係精裝交付俾到你。咁呢一棟嘅收樓期咧就會比我哋一棟咧會遲多2個月，一棟收樓時間咧就要去到2027年嘅7月份。OK， 咁同樣咧，我哋而家一棟咧就冇咩單位啦，而家全部都係啲高層為主啊嘛吓，所以咧我哋而家3棟呢一個同樣面積咧性價比直接拉滿，呢個價錢咧仲平過一棟添。嗱，我報呢個底價先吓。呢一個7樓咧個發展商底價就係626725蚊，咁首期款咧就96725蚊嘅咋，貸款貸53萬，你30年月供咧講緊每個月都係2234蚊嘅咋。咁以下咧就其他雜費啦，一個咧就維修基金70萬方7490蚊，契稅咧就1%。6267蚊左右，咁律師費咧就係1400蚊，同埋一樣都有不舉造費嘅係800蚊，咁物業管理費咧就係2蚊8一個月，咁總共咧就係300蚊左右每個月嘅咋。咁以上咧就係呢一個單位所有嘅價錢噶啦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個屋苑有興趣咧，都可以約我哋過嚟實地考察噶。我哋公司咧有免費專車喺香港接送睇樓吓。OK， 咁另外咧我哋因為3棟咧佢係2梯4戶嘅吓，有2個面積。0203咧呢一個咧左手邊呢兩個咧就係95方嘅3房2衛啦吓，咁我哋01同04咧都係107方嘅，但係咧而家睇呢一個04呢一個咧呢個 view 啊景觀係好靚，係冇任何遮擋。嗱，即係比起我哋啱先01咧就冇遮擋啦吓，望出去咧就望正住園林啦，都可以望到些少湖景別墅景觀，所以咧同一個樓層呢個04會比01會貴多5萬幾蚊喎。似啱先嗰個發展商底價咧就626725蚊啊嘛，購買我哋公司優惠咧就係606725蚊嘅。但係呢一個04單位咧要去到咩價錢啊？即係要去到682916蚊喎。但你話平攤落嚟咧，你首期同埋提款都真係唔遠，就睇翻你對呢個景觀有冇要求嘅啫。咁呢個如果購埋我哋公司優惠之後咧，總共就662916蚊，係啦。OK， 咁今期視頻咧就咁樣啦，都希望大家點讚、關注或者 share 俾啲有需要嘅朋友仔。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